伍子明師傅啊，你好啊！咁快又一年啦。係啊，又一年啦。我哋2020年係乜嘢年呢？嗱，今年咧叫庚子金老鼠年，但係呢個金咧屬於陽金，唔係陰金。咁所以天干為陽，地支為陰，有多少咧陰陽相配嘅金老鼠年。咁佢哋嘅事業方面，出年會係點樣咧？嗱，咁樣屬老鼠嘅人咧，逢到老鼠年咧，我哋都叫做坐太歲啊。所以坐太歲咧就變咗咧，就做事主守不主攻，唔可以太過冒險投機。嗱，嗰事業方面咧就係做保守嘅行業，最好做會計啦，或者係做呢一個同正財有關嘅，譬如房地產都得。但係如果係做股票投機嘅，全部要做保守嘅先得。咁財藝方面都要小心啲啦，係咪啊？財嚟講咧都係主正財，唔主偏財。今年。咁咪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叫做平穩，冇乜大風浪，亦都冇乜好刺激嘅感情，所以有咩事咧多啲容忍好啲。咁健康方面又健康咧就多少毛病啊！坐太歲一般將個元氣減弱咗啦，所以譬如傷風感冒都會多啲㗎。所以變咗咧多啲要休息，多啲運動為佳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